如果我喺呢碗特色嘅恩平鵝汁炒皮腸粉上，再加隻燒鵝髀落去，哇！呢兜嘢流唔流口水？嚟到恩平啊，今晚安排個鵝汁炒皮腸粉 ，Let's go！ 炒皮腸粉啊，哇！呢個汁好香喎，呢個就係嗰個鵝汁啊，係燒鵝汁係嘛？炆鵝汁。哦，呢個腸粉5蚊嘅一份係嘛？哦，恩平特色嘅炒皮腸粉，秘製嘅鵝汁，多少少汁嚇，唔該晒，再灑啲花生碎嚇。今晚食嘅係大名鼎鼎恩平呢邊嘅炒皮腸粉，上面灑咗好多花生碎，淋嘅係鵝汁嚟嘅。上次過嚟恩平食炒皮腸粉，講成就皮腸粉，哇！評論區個個都話我唔識講粵語。恩平啲炒皮腸粉睇落真係好正。如果我喺呢碗特色嘅恩平鵝汁炒皮腸粉上，再加隻燒鵝髀落去，哇！呢兜嘢流唔流口水？哇！呢個皮好正。喺恩平嘅燒鵝都唔錯喎，燒得幾香，燒鵝髀好多汁水啊！咁新啊、台山啊、恩平呢附近啦，都係出名食鵝㗎，咩五味鵝啊、甜酸鵝、燒鵝都做得咁正。鵝汁腸粉配隻燒鵝髀真係好爽。進入正題啦，整翻啖腸粉先。呢個腸粉拉得咧，感覺係比較厚身啲嘅，但係米漿味幾香。鵝汁加得夠多，唔係喎，我自己都有鵝汁喎，哇，真係冇得頂啊！鵝汁雙倍嘅快樂。上次見識過啦，恩平腸粉其實份量好大㗎，一兜夠晒飽，一兜就平時我哋嗰啲腸粉嘅量可能都係有好幾盤㗎啦。鵝汁俾得夠多啊，所以嗰個口感好滑啊！今晚呢個鵝汁炒皮腸粉配隻燒鵝髀，真係太爽啦！本來想俾滿分嘅，如果佢唔用呢個膠袋咁裝呢，就仲好啦。我仲知道有邊間恩平嘅好食嘅炒皮腸粉，記得評論區分享下。再見，拿不住我手。